紫禁城內後宮鬥爭，至死方休。縱使機關算盡，亦難避腥風血雨。多少雲鬢花顏，化作冤魂鬼叫。天不應，地不聞，此恨綿綿無絕期。女性素材啦，我觀眾會受落啦。本土製作嘅清宮劇我哋好耐冇見啦，咁可能觀眾好有親切感。今次裏邊揀我諗係佢哋即係人在江湖身不由己。幾個女主角咧都非常之奸嘅，咁大家咧就鬥奸，咁我個角色咧就表面上似唔奸，其實內裏好奸。邊個個腦筋係快，或者邊個可以去得盡啲咧？咁佢嘅效果會出啲。阿如妃打咗套幾耐啊？都差唔多9個月㗎，撐唔撐得出啫？結果咁啊當然生得出啦，不過好多阻滯咁咯。我求你，你不如攞咗我條命去啦 Moses， 我見你今朝咧係咁成日摸住個頭啊，係咪好唔慣啊？第一次剃頭都係咁樣啊，所以我真係唔知道自己剃頭咩感覺咧。跟住剃頭之後，個頭皮咧成日 feel 到凍啊、熱啊，即係直情係 straight forward 咁樣啊。阿 Maggie 啊，頭先我要咁樣望你嘅，而家又平和翻咁多嘅。係嘅，咁因為咧清裝嘅人咧係要着呢類型嘅鞋咧，先代表你係貴族嘅。OK， 一着咗上去咧，我就黐住陳豪唔放噶啦，因為咧我真係有咩搲住佢？我真係成條雪條咁樣嘅，即係見到我嘅話，我一定要拉埋佢一齊行咧，我先會覺得自己係正常咯。喺現實生活裏邊咧，咁我選美啦，咁但係喺呢個戲裏邊咧，我都一樣係選美，因為我由秀女咧就選去做妃子嘅。我今次嘅角色咧會係喺清朝裏邊咧做一個唔係急症室，不過係醫生。我一個特權咧就喺皇宮裏邊穿插，通常咧太監先得㗎，但係我就唔係，我就係一啲妃嬪嘅心理醫生。行雷閃電，一間鄉間破廟，一個揸住把刀，一個匿埋喺一邊發吽頭，跟住發生咩事？大家咪覺得好奇怪啦！明明金枝玉葉應該係做妃子好靚啊嘛，點解會嚟到呢度咁殘舊嘅地方呢？就係因為呢，我哋驚俾人發現我哋太靚啦，所以呢，我哋入宮之前呢，基本上就迷咗路，咁又揾唔到入宮。而家我哋係拍緊第一集啦，咁呢個第一集呢，就係講緊我哋上京選秀，中途呢就遇到山賊嗰啲嘅，咁所以有少少走難嘅感覺。Moses 同埋阿嘉紅呢就會入嚟見到我哋，咁我哋以為佢係衰人嚟嘅。今次我嚟俘虜班女子。同佢哋唔係好妥，基本上佢哋整壞我啲貢品，我咪俘虜佢哋咯，做呃佢哋翻上宮嗰度還翻俾人哋做抵押，我唔見咗人啲嘢咯。我哋而家拍緊第一集咧，即係如果係再污糟啲、再核突啲，咁之後入到宮靚啦，先至會有一個變化。但冇計，因為我角色係要搞到好似懶靚咁樣，咁所以要冇得污糟咯。現代汽車拉住架古代馬車，呢架古今合璧嘅交通工具都真係幾特別㗎。嗱，車上嘅乘客咧仲特別到一間，佢哋嘅身份特殊啊，兼有特別任務在身添啊！係咪好詫異咧？見到我咁污糟邋遢，其實咧我係去選秀女嘅。講我同埋我細佬韋家雄咧，就改一班秀女，阿蛇黎姿就去上宮嘅。驚險重重啦，因為沿途都好多暴民追我哋。陳豪咧就好聰明㗎嘛，諗咗竟然送咗皇上嘅貢品，就俾佢哋食，就係芒果啦。救佢兩個啊！條車都冇命啊！大家勉勵。如妃、皇后同玉玲小主駕到，尋日劇集《金枝玉葉》，一班宮中貴人駕臨一個商場，同各位百姓與民同樂，大玩遊戲，仲請咗幾位小女孩上台，由孔武同埋孫大人即場測試佢哋有冇資格做秀女。講起清朝嘅後宮佳麗，原來都分好多個等級㗎噃，不如考下佢哋又識得幾多？秀女之後升一級，我係咩呢？我只不過個士兵嚟嘅 ，sorry。答應之後呢？貴人。兩位只係答中一個，睇下 Bowie 同埋 Gigi 成績又點？秀女之後係答應咯。答應之後係
上載係嘛？已經嚟過佢哋啦，上載之後。係啦，跟住就飛㗎啦，已經係。哇！貴人啊！金枝玉葉呢一個星期咧就大結局，而尋日成班藝員呢就去到尖沙咀街頭，同啲 fans 咧日月先嚟個大團圓慶中秋。喺現場咧，佢哋仲親手咧送上生果同月餅俾啲 fans 食，場面墟冚到幾乎失控啊！至於幾位人氣急升嘅主角，對 fans 咧就更加係有求必應。係30點，我係30點嘅。收視咁好，咁啊梗係要擺慶功宴啦。呢套劇嘅成功因素咧，當然係觀眾嘅支持啦。多人睇咧，有一個好重要嘅原因，就唔好歸功喺我哋幕前嘅人咯。其實幕後嘅工作人員咧，真係盡咗好多力。大家係好有誠意，即係好似雕琢一個藝術品出嚟咁樣。主要因素就係一路以嚟嘅古裝劇咧，就冇乜出過依類咁嘅勾心鬥角嘅嘢，亦都係同一時間好多女主角啊，好多人喺部戲裏面，亦都係我覺得係幾好睇嘅一部戲嚟嘅。如果過咗38點，甚至去到40點嘅話咧，我就會扮如妃娘娘咧。拍完之後咧，都未開始播，我哋已經不停咁慶功啦，因為拍得好開心。咁繼續落去啦，一路個禮拜都慶功啦。俾我同如妃娘娘一個反串做一場戲。劇情緊湊，收視越嚟越好。Bowie 再許承諾，若然再高收視就會有大突破喎，大家要做證啊！你會扮女人添，有機會。如果40點嘅話嚇，即係平唔係啊？我講平均收視40點。平均收視40點，如果最高去到幾多點你就扮女人先？最高啊45啊，你啊扮太監好唔好？我冇所謂啊，我扮男裝啫嘛。咁大家記住啦，45點嘅話咧，Bowie就會扮女人，佢就扮太監。金枝玉葉開播以嚟咧，收視好，口碑仲好噃，個個咧勾心鬥角，奸到出汁。不過記招咧變咗好齊心，話希望咧收視飆升。我哋男仔咧就全部反串，即係做晒如妃啊、皇后啊嗰啲。而家 Gigi 啊、蛇啊、文女咧就反串男裝剃頭。成績咁好，遲啲再好啲嘅時候會做啲乜嘢啊？你冇啊！阿Bowie話同你即係一齊反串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我睇過，我睇住佢嚟拍手掌咯。你唔會？我冇講過㗎，即係佢一廂情願，全部都係。咁佢咪佢講埋我名啦，跟住我佢要揾一倍啊！我咪咯，我咪企喺度拍手掌咯。咁咪一個望住我耶！大家都好關心劇情嘅發展㗎，傳聞每位主角都冇好下場㗎喎，唔知佢哋可唔可以透露少少俾大家聽咧？祝各位主子中秋節快樂啊！會令大家喊嘅。會點樣令大家喊咧？我梗係一個即係演戲上面啦，演到你哋喊嘅。跟 Gigi 咧？我覺得少好啦，少就好凄美動人，好浪漫嘅。好啦，開個 number 俾你。係咩 number？兩生兩死。金枝玉葉成為城中熱門嘅話題，就連睇大結局咧 ，TVB 都首次安排市民同埋演員一齊見證呢個歷史性嘅時刻。星期六晚喺荃灣一個商場咧，延開38席，舉行預善盤菜為公益，為嗰一金籌得14萬嘅善款，成個商場係逼滿晒人。佢哋又想睇到個乜嘢嘅結局咧？演員進場啦，場面之浩大咧，十足婚禮嘅新人進場一樣啊！林保怡同埋黎姿咧手拖手入場，十足新郎新娘步入禮堂咁啊！一眾演員咧一直唔肯講結局嘅劇情，臨近播結局嘅時候咧，陳豪仲喺度賣關子添。孔大人啊，即係咧今日咧你就係同阿如妃出現咧，係咪即係你已經揀咗阿如妃噶啦？即係唔揀阿安善啊？轉頭你咪知啦，冇咁心急啦。兩個你只能揀一個，係咪兩個只能揀一個？你揀邊個啊？轉頭你咪知啦，冇咁心急啦。我都話啦，啲人話問我揀邊個，我都話。一定係文女，冇得講。一定係揀文女啊！係啊，咩劍喺度，你所以咁講。唔係，我都係咁話，實力講我啦，係咪？係。結局未播，就傳出可能會拍前傳或者續集。提到拍前傳，個個話驚驚啊！我就唔係好想做秀女個階段咯，因為得佢16歲都幾辛苦啊，日日要 full mask 噶。如果一日拍一組就 OK， 我哋驚咧唔好做12、13係。我哋其實咧呢個傳言咧前傳咧個根咧就係我講嘅。
我其實我好希望佢哋拍前傳咩？啊，真係我哋。可以扮到12、13歲，但係我知佢都唔係。我做翻玉瑩嘅阿媽，咁佢做翻耳純嘅阿媽。哦，就揾個細路女就扮你哋咁。係啦係啦。開場啦，過千人一齊睇結局咧，零舍熱鬧有氣氛嘅。一眾演員咧睇翻自己嘅演出咧，各有不同嘅反應。文女之子咧同阿蛇啊，個個睇到眼濕濕啊！啲牌係咪你自己啊？如果你將佢去改變，你只係可以揀一個。你而家就只係揸住佢隻手。但喺我心目中更加唔中意大人你有事。唔好為我，唔好為玉瑩，唔好再為其他任何人。我第一日就由你個自由城開始，玉瑩知道已經冇其他出路。其實自己睇翻，即係譬如自己死嗰場，會唔會都好眼濕濕咁樣嘅咧？有啊，頭先都睇到想喊啊，不過唔得啊，太多記者喺度，好尷尬，好尷尬啊，係啊！我未試過同咁多支持我哋嘅朋友一齊睇電視咯，呢種感覺好得意咯。我覺得好興奮啊喺度，因為有好多人一齊支持個戲。不過我依然睇得咁投入，因為個畫面好清晰，所以我都好感動睇頭先嘅戲。會唔會咧？其實睇到啲真係好感動嘅劇情咧，可能自己都會眼濕濕嘅咧。會㗎，係啊。怕唔怕驚尷尬？好似咁多人面前咧，盡量控制咯，係啊，盡量喺度忍住唔好喊出嚟。金枝玉葉咧真係好犀利啊，掀起全城熱潮啊！最高收視有成41點啊，連咧港聞頭版都上埋啊！身為主角嘅你有咩感想先？好開心咯，因為從來都冇諗過自己可以上新聞版嘅頭條，但係如果係娛樂圈嘅盛事咧，今次真係覺得好光榮。喺劇入面咧，個個角色都奸得有道理，唔係自保咧就不擇手段向上爬，個個演奸角啊，演到出神入化。我哋咧即刻考下佢哋，即場扮奸人，點知咧得啖笑。你哋奸得嚟笑，我會笑。你係咪想條命活得唔長久啊？好衰嘅，大家都係玩下啫。不過講到最奸嘅角色咧，佢哋各有喜好。最奸嘅你覺得係邊個咧？全部女人都奸㗎啦，男人係忠㗎啦。啊，係啊，你哋冇發覺咩？係啊，我同譬如一個好好戲嘅，做我阿爹嘅阿烈哥啦，陳鴻烈咧又好好戲，係咪先？即係佢同我都係忠㗎啦。嚇，即係你就逼不得已嘅。係啊，其實全部太監咧，即係除咗如妃嗰個咧，全部都係忠嘅。女仔全部都係奸嘅。你覺得最奸係邊個咧？我覺得最奸梗係成日恰我嗰個啦，但係而家未揭露係邊個嘅，所以我又想賣個關子。又唔講得啊！你好想知道大家。總之咧，你哋即係呢個戲有一樣好特色咧，就係你估佢唔到嘅。你以為係嗰個咧，點知喺下一集話俾你聽，原來唔係佢最勁喎咁。峰回路轉嗰隻嚟嘅。冇錯。總之唔係我啦。嗰不時大家都希望快啲可以投入，快啲投入，我哋就唔係講緊真係什麼嘅壞話，只不過短我哋呢幾日合作，咁我講下黎姿呢幾日嗰啲壞話，俾阿文女啊，講俾阿黎姿聽，阿文女係點樣啊？陣又話要攞支針嚟去插爆你隻眼啊，盡量刺激佢哋，刺激到佢哋去到最盡，又埋位咧，幾乎係嗰啲腳咧就找晒地啊！講咗咁耐，尋日都唔見劇中嘅兩位女主角佘詩曼同埋張可頤出現。雖然有話咧佢哋另有工作唔能夠出席，但係難免令人諗起佢哋不和嘅傳聞。作為好友嘅黎姿咧，即刻幫手解話。可能係因為大家真係太努力去咪自己個劇本，咁即係啲人講到話互不理睬啊，咁可能會有咁嘅情況咯。因為大家都喺度翻緊劇本，都冇時間傾偈，係啦，咁入晒戲咁樣啦。咁但係我私底下都 OK 嘅，即係大家同事都冇乜嘢兩句咯。吓，冇乜兩句，咪即係冇偈傾。之前又話三個影宣傳照嘅時候咧，夾硬要黎姿企喺中間，唔通不和都出晒面。我見到阿蛇咧同我 say hello 喎，咁我以為咧就走去佢嗰邊，佢叫我走去佢嗰邊，咁我咪走去佢嗰邊，跟住阿蛇就話：你做乜走嚟我嗰度啊？我叫你行去佢嗰邊啊！咁跟住我死啦走錯咁點？佢話：是但啦，照出啦，咁一出咁我咪企咗喺中間，就係咁樣咯。大家除咗追劇情之外，亦都好關心阿蛇同其他女演員嘅不和傳聞。
其實都傳咗好耐㗎啦，舊年傳到今年咯，咁其實我都覺得幾厭下嘅。咁至於係點解傳咧，我就真係唔好知咯。咁但係就可以話俾大家聽，唔係咯。係，咁但係你不斷如果有呢啲傳聞嘅時候，你自己處理方法會點樣？我諗唔好再講咁多咯，等佢慢慢丟淡咯，咁係咪最好啊？即係好似越描越黑咁樣咯。會唔會話即係試下揾下第二個做目標，唔好再？哇，梗係唔好啦，仲嚟唔好啦啩？唔好。一班女人喺度傳不和，身為局外人嘅呢位男士林保怡就話有料爆，佢哋有冇不和孫大人？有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大家聽下啦，真係有嘅。睇下孫白楊點講先。佢哋大家成日咧由瞓醒開始啊，我一落化妝間就見到佢哋兩個一齊化妝喎。係咪先？如果唔勾心鬥角，點會大家專登 book 埋一個時間一齊化妝先？爭時間。譬如大家佢喺嗰邊嘅嗰邊冇可能鬥到㗎嘛？係咪？好啦，到拍嗰時又一齊埋位啦。到到食飯食晚。